Hello，咁多觀眾，你哋好，又係波師傅時間啦。大家好，係，喂，好快又一個月嘞喎。係啊，我哋而家即係每一個月都會做12生肖，其實都眨下眼，好似好快又一集，好快又一集啊！即係阿師傅，你又要睇翻每個月嗰啲飛星啊，然後我哋通常就係大概一個禮拜前或者2個禮拜前，我哋就錄咯。你都要旅行噶嘛，我都要去行開噶嘛。係啊，所以呢個月都冇其他片出啦。咁啊，我哋嚟緊呢一個月應該會多翻啲片出嘅啦。OK，好嗱，咁我正式開始啦。OK，嗱，咁呢個月就係講緊嘅係2026年新曆啊，6月15至到7月13，農曆嘅5月初1至到29。係啦。OK，咁啊，今個月咧係馬月啦，咁即係同老鼠係直衝嘅。OK，咁加埋你知啦，今年本身又係馬年啦，咁今年嘅老鼠其實咧就唔係話一定唔好嘅。不過呢個月就會生少少啦，咁就屬鼠嘅朋友就留意啲啦。OK 嚇，咁咧你呢個月嘅財運咧，你有好大機會會出現到一個破財，又或者一個大嘅破財。OK，咁事關呢個月咧，你個本身你個命宮裏邊嗰個我哋叫做倉庫宮啦，即係錢財嗰個宮咧，就出現咗一個我哋叫做嘅空星出現，所以令到你會破財㗎。OK，咁就可以留意啲你嘅使錢啊成啦。OK。咁喺工作方面咧就要更加小心，點解咧？就唔好假手於人啦。上呢個月咧就比較麻煩啲嘅。OK，就唔同話上個月就有貴人出現到。OK，今個月就冇貴人出現嘅。OK，所以就小心啲。喺感情方面咧，就每一樣嘢咧都會突然間會出現到好多麻煩啊成嘅。咁所以就唔好轉牛角尖，一件事都要停一停，諗一諗先。咁就講翻身體啦。咁身體咧就會有出現到一個突然其來嘅意外出現嘅，咁就留意啲啦。係嗰啲血光啊，定係邊類型啊？其實今個月咧，其實咧血光又會有機會出現啦。即係啲古靈精怪嘢又會出現啦。即係例如突然間你會急病啊，會受傷啊，會有意外啊咁嘅嘢嘅呢個月。係。咁所以就留意啲啦。嗱，咁頭先喺感情方面都有講啦。OK，就千祈唔好轉牛角尖啦。咁每一樣嘢咧，凡事都好啦，停一停先，諗一諗，就唔好太過衝動啦。嗱，屬鼠嘅朋友呢個月就比較要小心啲。好。OK，係啦。咁講到屬牛嘅朋友咯。OK，嗱，屬牛嘅朋友呢個月咧，就比上個月咧就更加好啲添。點解咧？使呢個月嘅進展度咧就會更加高啲。即係你變咗你嘅財運啊，成咧就會比上個月會更加好啲添。咁喺工作方面咧，你就會有新嘅挑戰。咁咧就你自己去親力親為啦。點解咧？事關呢個挑戰咧，其實咧亦都對你嘅工作啊，對你嘅上司會睇好，即係會睇好特別睇好啲嘅。OK，咁你就所以自己就俾心機啦。咁喺身體方面咧，就一切正常嘅，就冇乜嘢出現。OK，即係唔會話突然間受傷啊、成啊、傷風感冒都呢個月都應該係唔會嘅。咁喺感情方面咧，OK 嗱，咁就有應該有特別好嘅心情。咁你人咧就嘅人緣就會特別好嘅。OK，咁即係屬牛嘅朋友呢個月咧，其實咧心情又好咗啦，咁你又揾錢又多咗啦，咁身體又 OK 啦，咁喺工作方面咧你又有上進嘅空間啦，咁自然心情就靚，咁心情又靚啦，咁人緣就自然會好嘅。OK，好啦，咁啦講到老虎啦。OK 嗱，老虎呢個月咧就有啲暗湧啦，即係喺財運方面。OK，咁有暗湧嘅意思，即係有經濟危機嘅出現啦。咁屬老虎嘅朋友就所以小心少少啦。OK，喺經濟方面啊，咁就留意啦，就千祈就唔可以亂使錢啊、剩啊，事關你呢個月嘅財政與收入係不相稱嘅。OK 嚇，所以你啊，我覺得你咧冇亂使錢啦，呢個月冇去旅行啦。OK，買嘢先，係岌個頭。OK，喺咪工作方面咧，其實咧亦都一樣嘅。咁咧就會有啲唔好嘅嘢出現啦。咁喺工作方面亦都係小心少少啦。咁咧但係喺身體方面咧，呢個月咧就問題不大嘅，就一切都係如常嘅。OK，咁喺感情方面咧就冇乜嘢新嘅發展嘅，即係平平淡淡咁就呢個月咁就過咗㗎啦。
咁即係感情方面你就唔好諗啦。OK， 總之留意呢個月你嘅財運咧就會出現到好大嘅危機嘅，所以小心啲控制錢財裏邊嘅嘢。係。OK， 咁講到兔啦，咁兔呢個月咧財運咧就比上個月就差咗啦。其實上個月咧本身兔咧就好好嘅，即係只要小心處理嘅話就冇問題。但係呢個月咧，你個命宮就出現咗官非。OK， 咁有官非就會令到你破財。嗱，官非嘅意思就好多樣嘢啦，譬如咁講，揸架車俾人抄 ticket 啦，行路即係唔守交通規則啊，係啦，總之好多樣嘢都會出現嘅。總之留意啊 ，OK 呢個月你有官非，所以盡量就去避免。咁破財你就破硬㗎啦。咁即係話齋，最多就係將大財破小財嘅啫。係。OK， 係啦。咁喺工作方面咧就要留意小心，就唔好亂講嘢啦。喺呢個月裏邊咧，本身你個命宮咧亦都出現咗一個是非星出現咗。咁啊是非星就即係適宜就即係唔適宜咁亂講嘢啦。咁就每一樣嘢就俾小心啲啦，帶眼去識你啲朋友啦。咩應該講你工作上嘅朋友啦。OK， 事關你呢個月有是非有官非嘅話，你就好大機會會俾人跣你嘅。OK， 屬兔嘅朋友啊。咁喺身體方面咧，就呢個月就比較爭少少嘅。所以就盡量休多啲，即係盡量抽多啲時間俾自己休息。OK， 係啦。咁即係如果你可以放鬆啲啊成嘅話咧，咁咧個人嘅身體咧就唔會有咁大影響嘅。但係如果睇咧掹得緊嘅話咧，咁呢個月就有機會令到身體出現咗變化啦。OK， 咁喺感情方面咧，唔好同你嘅另外一半亂講嘢啦。OK， 事關你咧講得太多啊成咧，有機會咧就出現到一個唔好嘅印象啊成咧，咁亦都會令到感情出現咗問題㗎。尤其是你今個月嘅是非星都幾大，即係你口舌啊成嘅，所以唔好同你另外一半去嘈交啦。所以留意啲啦。OK， 咁講到屬龍嘅朋友啦。OK 嗱，屬龍嘅朋友咧，呢個月咧就喺財運裏邊咧，依然要小心去處理。OK， 唔好太過即係猶豫不定啊！即係意思話你嘅錢財性咧，你呢個月咧係麻麻地嘅啫。OK 唔係去到咁好嘅。咁喺工作方面咧，但係喺工作方面有進展嘅。OK， 事關你呢個月咧都有個貴人出現咗喺你工作方面。咁喺處理人際方面啊，成啊，咁就小心少少啦。自己做嘢啊，成嗰樣嘢。OK， 咁喺身體方面咧就 OK 呢個月啦。屬龍嘅朋友咧，就唔好去游水嘅活動啦。咁盡量就避免咗喺水上嘅活動。所以呢個月咧，你會有一個我哋會喺水裏邊出現咗一個意外嘅嘢嘅，所以就盡量都唔好啦。咁跟住咧就喺感情方面咧，就比上個月咧就好咗嘅。OK， 咁咧有轉機啊，有成嘅，咁你要把握到一個好嘅時機嘅話，咁你感情方面咧就會比你更加會好啲嘅。OK， 咁跟住就講到屬蛇嘅朋友咯。OK， 嗱，屬蛇嘅朋友咧，其實咧今年個運勢啊成咧，其實都唔係咁靚仔嘅。咁其實都如果睇佢都知㗎啦，今年屬蛇嘅朋友，只因你本身今年蛇嘅朋友就冇吉星嘅，全部都係空星，咁仲要係啲唔好嘅空星啦嚇。咁所以屬蛇嘅朋友呢個月嘅財運咧，就好大機會咧一路咁走下坡。咁即係變相，咁如果你投資啊、成啊買股票咧，就要小心啲啦。即係總之就留意少少啦，喺財政啊、投資啊上嘅。咁喺工作方面亦都係啦，就唔好假手於人啦，每一樣嘢就親力親為。咁咧就唔會影響到你份工嘅。OK， 嗱，記住你今個月屬蛇嘅朋友份工，自己每一樣嘢睇清楚，唔好聽人講。咁你份工咧就穩陣啦。講真啦，即係而家咁中意裁員嘅人嘅時間裏邊，千祈就唔好攞自己一份工去教飛啦。係，咁喺身體方面咧 ，OK 嗱，咁咧呢個月咧就有問題出現嘅。咁如果發現到一有乜嘢問題出現嘅話，第一時間就即刻去睇醫生先。呢個月 OK， 事關咧，不論喺
身體上啦、肢體上啦，咁都有機會出現問題嘅。係 OK， 即係例如撞車啊、飛嚟橫禍嘅嘢啊，成嘅。OK， 嗱，我唔知道啲朋友有冇帶三合，即係屬蛇嘅朋友。嗱，屬蛇嘅朋友記得今年記得帶個三合，三合係唔可以離身添。嗱，呢個切記㗎。OK，咁事關咧，如果唔係嘅話咧，即係佢會好危險啊！尤其是呢個月添，空星啱啱即係覺得我哋叫做空星入咗你個命宮裏邊。OK，咁三合其實好多朋友都應該知㗎啦，咁我亦都應該唔使講嘅。OK，嗱，咁喺感情方面啦，咁因為你嘅身體令到你好容易，即係你身體出現咗問題嘅話，好容易令到你胡思亂想啊，性咁咧又好容易同你另外一半咧就會有即係你會唔關心佢成啦，咁又會令到感情有機會破裂嘅。OK，所以屬蛇嘅朋友呢個月咧。不論喺財運上啊、工作上啊、身體上啊、感情上都要留意多少少。係。OK， 咁跟住講屬馬嘅朋友咯。嗱，本身你冇發現到呢幾個月屬馬嘅朋友其實都好好嘅。係咯。係咪？都好好運嘅。咁但係點解呢個月就突然間出現咗問題咧？其實嗱，本身佢自己呢個月係屬馬，其實應該就唔會差嘅。不過奈何呢個月啱啱有粒唔好嘅衰，我哋叫衰星啦嚇，就入咗你個命宮裏邊，咁所以令到你個財運咧呢個月咧係會好似滑走波咁滲咁跌落去嘅。OK， 咁喺財運方面你會好弱嘅，所以你要好小心去處理你嘅財政方面嘅嘢啦。如果唔係嘅話，你一出現到問題嘅話咧，就好難去收拾嘅。係。OK， 係啦，所以你留意自己，就係你呢個月記住屬馬嘅朋友呢個月嘅財運咧係會一路咁上落嚟㗎。你睇下點樣去指到佢，唔好俾佢再跌先。OK， 嗱，都係嗰句啦。想指佢唔跌嘅話，其實我好多朋友都會做嘅。第一時間就係咩咧？沖花涼。你沖花個涼其實咧可以令到佢個跌個指數咧掉50線，唔好俾跌過50線先。係。OK 啊。咁喺工作方面亦都一樣啦。咁會出現到咧人際嘅關係裏邊咧就。啲人會對你越嚟越疏離啊，越嚟越減少啊，咁亦都會出現到是非嘅嘢出現嘅。OK， 所以咧喺工作方面啊，或者喺對外對成嘅嘢咧，就唔好講咁多嘢先，唔好講咁多嘢。OK， 睇人哋去做乜嘢，睇人哋講乜嘢，你先去做乜嘢，呢樣記住啦。OK， 咁喺身體方面咧，就你有好大機會咧眼部。眼、心臟呢兩個地方會出現到問題嘅。OK， 咁一出現到問題，你第一時間就記得去睇醫生。眼部嘅位置 ，OK， 心臟嘅位置，呢兩個一定要切記嘅嘢嚟㗎啊！唔好太過去搏命做嘢啦，要留意下自己身體啦。咁喺感情方面咧，就冇咩新嘅突破嘅。平平淡淡咁就過咗呢個月㗎啦，即係冇乜火花出現嘅。OK， 所以屬馬嘅朋友呢個月其實咧財運啦、工作上啦、身體上啦都要特別留意。咁喺感情方面就唔使講啦，冇乜突破就根本就冇乜嘢出現嘅啫。係。OK， 咁講到屬羊嘅朋友咯喎。OK， 嗱，屬羊嘅朋友咧呢個月咧就比上個月就更加好啲添。前翻呢個月咧，本身粒吉星咧就入翻你嘅正式入你嘅命宮啦。呢個月咁變咗，你會把握到時機嘅話咧，你大步向前多步啦。咁你個月嘅錢咧，其實就搭你滾住入嚟㗎嚇，即係比上個月嗰個財運會更加有上升嘅空間。咁喺工作方面咧，每一樣嘢你就可以容易拿捏到嘅。咁即係得心應手啲啦。咁你做得到嘅話，咁你上司就自然會欣賞到你。OK， 咁所以咧，你呢個月咧喺工作方面咧，你只要拿捏得好嘅話，你就可以會有一個新嘅突破。即係意思話你有機會喺呢個月裏邊跳出你自己個框框，就跳咗去第二個框框。OK， 啊咁喺身體方面咧，就其實都係一切正常嘅，不過咧就小心啲應酬啊、飲食啊嘅嘢。OK， 咁啊要節制少少啦，唔好話大飲大食啊咁啦。咁嗱，咁喺呢個月感情方面咧，
就會有異性出現嘅，即係異性嘅意思，即係話可能突然間會一個你覺得佢好中，即係覺得佢好順眼、好啱你嘅人出現。OK， 咁感情方面咧，其實咧就喺都比較豐富啲嘅呢個月。OK， 咁咧但係有家庭即係結咗婚嘅朋友就要留意啦。事關咧，你呢個月咧雖然個感情係好豐富，咁但係咧，如果你只要做咗你啲唔小心處理嘅嘢，越咗界嘅話咧，咁會令到你嘅家庭出現問題嘅。即係頭先我所講嘅嘢就係話，未結婚嘅朋友 OK 冇問題，個感情係豐富咗嘅，係擦出火花嘅。但係結咗婚嘅朋友就要留意啲啦，就唔可以越咗界啦。係 OK 係啦，咁跟住屬猴嘅朋友啦。OK 嗱，咁屬猴嘅朋友，呢個月嘅財運咧就有一粒啦，叫做好細嘅空星入咗你嘅命宮，咁咧就亦都令到你財運方面咧有啲阻滯嘅，咁變咗不論喺正財啊橫財都係冇咁順嘅。咁如果你呢個月可以慢慢嚟啦 ，OK， 留意下，小心少少啦，咁就好啲嘅。OK， 咁跟住喺工作方面咧就發展唔大，即係喺工作方面就你又會即係佢可以叫停喺度咁解。OK， 即係向唔到前㗎啦。咁喺不論喺工作方面又高高低低，總之就好多嘢古靈精怪嘅出現嘅。OK， 咁但係又唔會去到話份工出現問題嘅喎。OK， 但係梗係好多嘢阻滯你嘅，咁你就小心少少啦。OK， 咁喺身體方面咧，呢個月咧就比上個月更加奔波，更加勞碌，咁所以保重身體，小心啲，盡量休息多啲。咁跟住喺感情方面咧，就呢個月嘅屬猴嘅朋友咧就會出現到一個危機嘅喺感情方面，所以就要小心處理啦。就亦都係唔好同你另外一半去鬧交，一鬧交嘅話，一發不可收拾嘅話，基本上亦都係無補於事不特止，仲可以令到你嘅感情會破裂咗添。係。OK 嗱，咁屬雞嘅朋友就呢個月嘅運程咧，就同上個月爭好遠啦。嗱，屬雞嘅朋友亦都係，如果呢幾個月都係其實個運程啊、財運都係好高嘅，一路都係行緊好運嘅喎，雞。係，但係呢個月咧有個我哋叫做唔好嘅衰星入咗個命宮裏邊，所以你嘅財運咧，我答你呢個月係一落千丈嘅。OK 嚇，咁你所以咧就點樣去將控制你自己個用錢嗰個方式啦。即係唔可以好似上嗰幾個月咁樣，上嗰幾個月你揾到好，可能即係你揾到錢 ，OK， 你使可能你冇去諗，但係呢個月咧，你個財運咧就會出現咗危機嘅，所以你呢個月使嘅錢咧就要留意啲啦。仲有唔好立亂投資。上嗰幾個月你可能你投資揾到錢，呢個月你就唔好去投資啦。點解呢個月你個財政咧，你個財運係會跌得好快㗎。OK， 嗱咁喺工作方面亦都一樣啦。咁你就財運唔好，亦都係工作，亦都未必唔會好啦。咁所以就每一件事咧，即係睇清睇楚先，留意啲先好去做，就唔好出現到有問題出現先去補救啦。喺工作方面嚇，咁喺身體方面咧就唔好過分勞碌，即係唔好過分去諗得太多啊，成嘅嘢啦。咁就會留意下身體，但係呢個月有意外出現㗎嚇。嗱，呢個意外就冇頭先我哋屬蛇嘅朋友咁危險嘅，係啦，即係冇屬蛇嘅朋友咁危險嘅，咁但係都有意外出現嘅 ，OK， 所以屬雞嘅朋友咧就要留意啲啦，即係例如即係手腳會受傷啊，或者有機會骨折啊成嘅嘢嘅 ，OK 啊，所以留意少少啊。咁喺感情方面咧就一世如常，冇咩新嘅發展，呢個月平淡嘅，所以你唔好諗住話呢個月有機會識異性啊，成啦冇啦，屬雞嘅朋友啊，寫屬雞嘅朋友本身財運差啲咯，係啊，財運差啲，同埋工作方面，如果佢留意到嘅話，其實都 OK 嘅，可以控制到嘅，係啦。小翻屬雞嘅朋友本身呢幾個月個財運都好好噶嘛，係咯，一路都係講聲噶嘛，12生肖裏邊最好嗰一兩個。咁嗱都係嗰啦，所以點解每個月有變化就咁解啦。咁寫每個月嘅我哋嘅吉星同凶星都會喐動移動噶嘛。
係。咁如果你成年都係咁好運，就冇可能嘅事嘅嘛。你實有一兩個月有機會出現問題嘅。嗱，好似屬雞嘅朋友就係啦，呢個月咪出現咗問題啦。OK，咁跟住屬狗嘅朋友咯。OK，嗱，屬狗嘅朋友其實咧聽過都知嘅，其實咧基本上頭嗰幾個月咧都係麻麻地嘅啫。啊，唔係破財出現咧，就話無啦啦唔見錢剩嘅。嗱，咁但係呢個月咧財運裏邊咧 OK 咯，又好翻咯。點解咧？事關有一筆星入咗去你個命宮裏邊，咁比起上個月咧就好好多嘅。OK， 所以咧要把握到機會。OK， 咁就意思話即係你唔會投資啊成咧，咁你就做足功課先。係。而家開始做功課啱噶啦，咁做得嚟咧，跟住咧呢個月尾啊成你就可以反彈翻上去。OK， 啊，咁喺工作方面亦都一樣啦。咁喺農曆嘅5月啦，即係新曆嘅6月15開始咧。咁喺工作方面，其實咧你有一個機會出現嘅。OK， 呢個機會出現到好嘅話，你把握到好嘅話，其實咧亦都對你工作上啊成啊會有新嘅出路同埋新嘅發展嘅。OK， 咁喺身體方面咧就一切如常啦。身體方面其實冇乜嘢出現到唔好同好嘅現象，咁即係一切正常嘅。OK， 嗱，咁喺感情方面啦，咁比上個月就好好多啦，咁有轉機嘅。咁你只要小心去培養自己嘅感情啊性嘅話咧，咁咧你對有新嘅朋友出現嗰時咧，咁你就可以拿捏到，咁就比上個月更加好啲。咁即係意思話，你呢個月有機會係有一個你心儀嘅對象出現嘅。OK， 屬狗嘅朋友啊。OK， 咁就講到屬豬嘅朋友咯。嗱，其實屬豬嘅朋友咧，基本上咧經濟咧，都係上個月都係麻麻地嘅啫。OK， 咁但係呢個月就唔同啦。啊，呢個月咧，你命宮裏邊出現咗兩粒星，一粒就係你嘅錢財星，一粒就係你嘅貴人星。OK， 咁佢喺埋一齊嘅話咧，咁變相你有好大機會進帳，即係財運入嚟啊，成啊會更加會出現咗大咗個機會嘅。OK。咁所以咧就你要自己把握到你呢個月嘅機會，不過就唔好太貪心。記住，贏咗賺咗就好收手啦，唔好再貪心落去。雖然你呢個月個命宮裏邊好靚仔，但係都係嗰句話，本身你屬豬今年個運程其實都唔係去到真係咁靚噶嘛。咁你有呢個月把握到嘅話，其實咧你可以賺翻晒頭嗰幾個月嘅嘢㗎啦，係明白。切記啊 ，OK 係啦。咁喺工作方面咧，就其實樣樣都順利嘅，即係每一樣都可以得心應手啊。咁你拿捏到出嚟嘅，咁你只要做好自己嘅工作上份內事嘅嘢咧，咁咧你就會自然呢個月就會有上司欣賞你，或者你老細欣賞你，咁你亦都有機會會跳到另一個空間去做另一樣嘅嘢。OK， 咁嗱。喺身體方面咧，其實一切如常嘅，冇乜嘢出現。OK， 咁喺感情方面就唔同啦。嗱，感情方面咧，呢個月咧就有異性出現。異性出現嘅意思，即係話你今個月你有好大機會會擦出火花。OK， 咁但係又要小心啲啦。點解小心咧？就係話你呢個月咧會有機會玩大咗。OK， 同異性玩大咗啊！點解啊？點解會咁講咧？實際你呢個月本身裏邊咧有一個我哋嘅命宮裏，即係命宮裏面出現咗一個咧有添丁嘅星，添丁 OK 嗱，好重要㗎，講添丁。咁即係話如果你同異性玩過咗龍之後，就會搞出人命㗎啦。嗱，呢個説話就係我講嘅 OK， 所以你小心啲啊嚇。咁如果係屬豬嘅朋友已經結咗婚，咁就容易有小朋友啦。啱啦，我啱正常咁講。如果你結咗婚嘅朋友就唔同啦。咁即係意思話呢個月咧就好容易有小朋友，OK 啊？咁調翻轉講，咁其實就係好事啦，係咪？咁所以頭先我先講感情呢一個月其實你係好同唔好，就睇下你點去控制啦。未婚人士或者你啱識嘅朋友，咁你就要留意啲啦。事關你呢個月咧就有嗰粒星就係我哋叫添丁，即係容易有另外一半即係另外一個小朋友出現嘅。係 OK 係啦。嗱，咁呢個月嘅12生肖咧就講晒啦。咁當然係有好有唔好啦。咁你哋就自己去衡量翻
究竟每個即係你自己嘅生肖嗰、個、走勢，你自己點樣去識去拿捏到佢 OK， ？OK， 嗯。好，咁我哋今個月就嘅12生肖就講到呢度先啦。嗱，即係講埋廣告先啦。嗱，我好似我啱嗱，你就翻咗亞洲啦，OK，我就去咗加州啦。咁我喺加州嗰時咧就啱，我就接到一個電話，咁咧就竟然同我講話，師傅，我係東四命，我成家都東四命噶啦。咁我諗住咧就去買間屋，咁我度完間屋之後咧，即係東四屋嚟噶啦，OK，就係坐東向西嘅。係。咁我就問佢啦。OK，我話好啊，咁你間屋有冇圖蹟俾我睇啊？咁佢話有嘅，咁啊 send 咗俾我睇，我睇完之後我就有啲 O 嘴啦。點解 O 嘴咧？咁我哋嚟緊下一集咧，我哋就會講呢個古仔，同埋我哋會重複再同各位觀眾講一次點樣去度間屋個坐向同埋個門向，究竟個分別喺邊度啦？好啦，咁多位記得將我啲片分享出去。OK， 好啦，咁多位，拜拜。拜拜。